位朋友，病人咧喺中風之後咧，雖然治療好，但係咧都仲要面對一個好長嘅康復嘅過程。咁喺呢段期間啦，病人自己嘅意志啦、醫療團隊嘅努力啦，同埋照顧者嘅關注咧，都係成功嘅因素。咁今日咧，我係非常榮幸請到香港大學嘅劉巨基醫生同我哋詳細講解呢個課題。Gary， 好多謝你接受我訪問。多謝你邀請 ，thank you。中風咧呢個字都好奇怪，中咗一啲風 ，as if 你有啲風吹嚟我就病。英文就叫 stroke，stroke 咧可以解一劃一下，係咯。咁其實中風究竟係咩疾病咧？同埋喺嗰個病理學，即係個 anatomy 嘅角度咧，其實牽涉我哋乜嘢嘅器官咧？其實我哋腦部，我哋有幾條血管係供應腦部嘅。咁當然我哋身體所有器官咧都係要血液啦、要養分啦等等啦。咁但係咧，當如果我哋咧即係供應腦部嘅血管嗰個機制係出現咗問題。咁樣咧就導致咧嗰啲嘅血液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嚇，咁腦部咧局部嘅區域就會受損嚇，受損可能有細胞會壞死啦，咁就為之中風。咁其實咧，我哋一般嚟講咧，就即係有兩大類嘅，因為頭先講話中風係講緊啲供應腦部嘅血管可能或者啲血液供應有出現咗問題啦。咁當然最大嘅可能性就係血管塞住咗啦嚇。咁我哋呢啲就叫缺血性中風啦，即係大腦嘅血管嚇，即係佢哋有啲原因就塞住咗，咁啊我哋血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咁從而咧腦細胞壞死，咁呢個就叫缺血性中風。但係有另一個嘅可能性咧，就係啲血管嚇就突然間可能即係破裂嚇，咁就同樣啲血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亦都咧周圍個周邊啲細胞咧，即係都係個破壞性都好大。個比喻咧就係好似如果譬如話屋企嚇突然間有水喉係爆咗咁樣，咁可能屋企啲家私啊、啲書啊、剩啊嗰啲等等都係會浸晒。咁呢個咧就叫出血性中風啦，俗稱咧就爆血管。嗱，嗰個腦咧即係係好複雜嘅。我想請問咧，會唔會有一個 pattern 咧，係邊度中風係譬如前面啊，或者後面係特別多嘅咧？同埋嗰個缺血性同出血性個比例係大概幾多啊？咁講咗，首先即係出血性同缺血性先啦。咁其實咧，整體嚟講咧，80%嘅個案咧都係屬於缺血性嘅，即係80%嘅個案嘅人士咧都係血管咧有啲嘢塞住咗，咁樣搞到咧啲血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咁你講得啱嘅，即係個腦部咧都係一個幾複雜嘅一個嘅即係一個嘅器官啦嚇，係啦。咁我哋有唔同嘅區域嘅。咁即係譬如話好多時見常見中風嘅病症，譬如話一邊身係冇力啦，包括個面部啊、手腳啊，或者一邊身係觸覺有問題啊，甚至有啲人咧係個協調嘅問題，吞嘢、講嘢、睇嘢有問題。咁呢個咧，你話啊點解有啲人啲病症唔同咧？呢個咧就視乎於佢影響咗嚇邊條血管，或者佢個腦部邊個區域咧出現咗問題啦。譬如嚇，我哋知道我哋後邊咧有個叫小腦嚇，英文就叫 cerebellum。小腦咧就係負責我哋一啲嘅平衡啦、身體嘅協調啊等等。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係個小腦中咗風咧，咁佢就會譬如行路係步伐唔穩啦，可能一邊身係有啲譬如話協調唔係幾好啦嚇。我哋亦都知道咧，嗰個左腦咧前額葉嚇，左腦嘅前額葉英文叫 frontal lobe，好多時咧都係控制我哋嘅言語嘅表達嘅能力嘅。咁如果嗰度亦都係有地方係影響咗，或者有細胞影響咗咧，咁換句話說，患者咧就表達能力有困難啦，即係我哋英文或者即係有時叫失語症啦，即係可能想講唔到想講嘅嘢等等。咁所以中風嘅病症就視乎於即係佢邊個區域等等啦。咁樣中風病發就係好緊張啦。咁我想問下喺治療咧或者急救方面咧，出血性中風
同埋缺血性中風個處理分別係點樣，或者係有咩異同咧？我哋成日咧都會教普羅大眾一個口訣嘅，就叫談笑用兵。咁談即係講嘢突然間捋捋脷啊，詞不達意。頭先講過話，可能係個左腦或者個前額葉出現咗問題啦，等等啦。笑起上嚟，如果有啲人係不對稱嘅，用起力一邊身或者腳下冇力，咁呢啲時候就要第一時間要 call 救兵嚇 call 999。因為出血性同埋缺血性中風嗰個嘅治療咧係都好唔同嘅。當患者去到醫院啦，咁好多時醫生當佢做完檢查，往往都可能會做一啲嘅掃描。咁喺急症室都係好多時就做一啲嘅電腦掃描，英文就 CT scan， 睇翻咧，咦到底係咪出血嘅問題啦，定係一個缺血性嘅中風？有時都會做埋啲血管圖，睇下有冇血管塞嘅。咁頭先講到話有啲咩嘅治療啦，假如係血管塞住咗，即係缺血性中風。咁換句話說，治療嘅方向就係通翻條血管啦。通血管有兩大類嘅方法，一就係透過藥物嘅注射，中文就叫溶栓治療。簡單嚟講咧，就係喺靜脈式咧就注射一啲藥嚇，希望可以溶解嗰個血栓，令到咧嗰啲血液咧流通翻等等。咁第二個做法咧就係我哋叫血管介入嘅取栓術，即係將塞住咗嗰個嘅血栓咧，揾啲方法嚇，我哋一啲嘅血管嘅介入嘅手術咧，就將佢撈翻出嚟，從而咧令到個血液循環咧去流通翻嘅。咁但係就要留意咧，呢啲治療咧都係要越早俾係越好嘅。咁原因就第一，研究顯示啦，如果大腦有大嘅血管塞住咗，每1分鐘有多達190萬嘅腦神經細胞係會壞死嘅。咁所以好多時都係爭分奪秒，即係當有懷疑嘅中風嘅病徵，都係第一時間去到即係求醫啊等等。咁另外咧，因為好多時呢啲治療咧，亦都唔係話冇佢個風險程度喺度嘅。因為譬如話溶栓治療為例啦，咁佢係即係簡單嚟講一個好強嘅一啲薄血藥，通翻啲血管。咁但係如果過咗嚇，可能好多人都聽過黃金4.5小時啊等等嚇。咁如果過咗某個時段咧，其實咧佢嗰個風險，即係好多時係出血性嘅風險，就比嗰個保護性咧或者個好處咧就會高啦。咁所以好多時我哋都要建議咧，有嫌疑咧就第一時間都係 call 救兵啦。冇錯，我覺得即係呢個數字真係好驚人。其實就即係顯示咗咧，大家咧唔好話睇下佢點樣，睇多一陣。冇錯。其實如果真係咧，睇多一陣個代價非常之大。你講得好啱啊！因為其實我哋的而且確見唔少嘅人咧，佢可能起初個病症係比較輕微嘅，可能見突然間一邊身或者手或者面啊，好似少少唔妥，少少痹或者少少冇力，咁諗住啊，即係都冇乜嘢嘅，可能瞓個覺起翻身冇事嘅咁樣。咁但係可能瞓起身嘅時候咧，可能隔咗幾個鐘。咁如果計翻頭先條數，1分鐘有190萬嘅細胞壞死，咁如果幾個鐘嚟計，已經好多好多細胞啦。到時候咧，已經太遲，就算去到醫院咧，好多細胞壞死咗，就算有啲咩嘅藥都好咧，都唔能夠挽回翻即係一啲嘅即係可能血管嘅塞住咗或者嗰個缺血性嘅問題，所以都係第一時間有擔心嘅都係 call 救兵。喺邊度爆就影響嗰度啲功能啦，譬如話係行動啊或者語言啊，所以就即係要盡快搶救。冇錯。一般情況咧係咪爆血管係嚴重過塞血管好多㗎？即係嗰個嘅破壞性咧，整體係即係出血性中風帶嚟嘅殘疾又好啦，死亡率又好咧，整體係高啲嘅。咁但係我哋都要即係其實個別嚟睇，因為有時候都睇翻缺血性中風，佢譬如話影響個位置啦，即係因為譬如係一條大嘅血管啦，定係條細嘅血管，有冇話影響譬如一啲嘅重要嘅區域啊、腦幹啊或者啲語言區啊等等。咁所以其實你話一個患者嚇中風帶嚟嘅影響有幾嚴重咧？其實都好多因素嘅，譬如話頭先話影響中風嘅區域啦，佢嗰個嘅影響嘅大細啦。甚至中風患者嘅年紀啦，係咪？即係如果係一個年紀較年長嘅，之後嗰個嘅復康嘅療程都可能會論盡啲啊，或者會冇咁理想啦。甚至去以往一啲嘅病歷嘅，即係如果佢本身係好多好複雜嘅病歷，當然嚇對佢之後嗰個復康嘅療程咧，都一定會有啲影響嘅。即係我知道，如果要預防中風咧，我哋要防止三高啊嗰啲啦。我聽過有啲一啲朋友咧，係年老啲嘅朋友咧，佢哋去遊輪啊或者遠啲嘅旅行咧，佢哋會帶有一啲中藥，咁咧就話如果係有中風嘅跡象咧，就食咗佢先至即係求醫咧，會減低個破壞。但係我頭先聽你講咧，即係缺血同出血係好唔同嘅嘢。
我唔知呢啲藥佢會令到你啲血稀釋咗，咁會唔會越食越糟糕咧？你問中醫或者你睇譬如相關嘅即係宣傳啊等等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句咧話其實服用之前咧都應該去諮詢翻即係醫師啊等等嘅。咁所以咧其實當然我哋都知道中藥一定有佢嘅好處喺度，即係因為依家尤其是中西醫合璧，好多時都會即係譬如話又有西醫，又有時有啲中醫一齊去會診啊等等，我哋都知道中西醫一定即係譬如中藥都有佢嘅潛在嘅好處嘅。咁但係你話喺嗰個程度當未知發生咩事嘅時候，咁真係第一時間就我諗都係去翻譬如醫院做翻一啲嘅檢查掃描，知道咩事啦，咁之後再安排適當嘅治療。佢當時譬如話喺個海度啦，即係咁，但係佢可以 telecare， 即係佢可以視像。咁可唔可以通過視像揾到一個醫生，佢喺船，但叫佢喐手喐腳講嘢，有冇辦法都做到一個 assessment， 決定到佢應唔應該去食某一隻藥咧？即係依家尤其是透過遙距嘅一啲嘅診斷啦其實都知道多咗呢啲嘅安排，尤其是依家科技嘅發達，可以真係可以對住一個平板電腦或者成都可以做到呢啲嘅測試。咁的而且確真係你話喺唔同嘅國家都或者都有時都有咁嘅安排，因為真係可能醫生係即係可能要揸車先去到或者成係啦。咁所以你話做一啲嘅評估咧，呢個即係簡單身體嘅評估，譬如話好似頭先話談笑用兵睇下塊面有冇面歪手用啲力有冇問題咁呢啲就 OK 嘅。咁但係你話去到一啲複雜少少，你話真係要決定佢係血管塞住咗定係出血咧，呢個就難啲透過一般嘅評估即係喐下手腳去決定。咁呢個就真係要啲電腦掃描成。雖然依家開始都有啲國家，尤其是可能醫院未同即係可能個市區或者即係其他地方可能較為遠啲嘅，可能真係嗰個路程比較遠嘅，佢開始都有啲電腦掃描咧安裝咗喺啲救護車嗰度嘅。咁呢個咧都係帶嚟一啲嘅方便嘅。咁但係你話郵輪就應該可能未必咁快啦，即係但係我諗依家開始有啲即係比較流動式嘅一啲嘅掃描啦，係啦，咁可能可以安裝喺個即係救護車度啦。咁如果尤其是係可能住坊間或者即係好遠啲嘅地方咁佢可能呢個會帶嚟嘅方便咯。咁希望如果喺個救護車已經做到一個診斷咁會唔會喺救護車都可以安排一部分嘅治療咧？成咧咁呢個都係整體有部分國家依家嗰個趨勢咯。幾時都係預防勝於治療啦。咁所以都係要即係我哋都係主張係定期要做翻啲健康嘅檢查除咗留意自己有冇啲三高，長者咧你話預防中風、心房顫動啦，即係心律不正等等嘅問題咧，都係一定係要定期 check 一 check， 因為可能本身係冇一啲嘅三高嘅，咁但係咧有時真係即係未必係 check 到，譬如定期做心電圖check 下個心率呢個未必係咁容易或者咁常去驗嘅。即係其實我哋個心臟就有啲似好似個橡筋或者個彈弓咁樣啦。咁如果你拉得長拉得耐，咁佢慢慢都會鬆，好似個橡筋褲咁樣。咁但係如果個心臟鬆咗嘅時候咧，咁就會可能亂咁跳咧，就會容易有啲血栓喺度。個血栓咧就唰一聲就可以即係塞住個腦部啲血管成。咁呢個好多時就冇病徵嘅，即係嗰個即係你話個心亂即係跳亂咗，有啲人會覺得心噼里啪啦咁唔舒服，但係有啲人係真係冇病徵嘅。咁所以我哋都主張咧年紀大過65嘅人士咧，都定期除咗 body check， 你話 check 下都血壓抽下血都做下啲心電圖，可能睇翻自己有冇心律不正。最常見中風嘅後遺症，無論係出血性、缺血性，係邊幾種嘅後遺症咧？最常見，譬如話一邊身嘅喐動嘅困難啦，導致佢可能需要可能一邊身冇力係手腳或者面部，有啲人需要用一啲嘅輔助器或者一啲嘅拐杖等等。咁另外有啲人咧係觸覺嘅問題，甚至咧即係啲平衡嘅問題啲視野嘅或者視覺嘅問題吞嘢講嘢啦，係啦，講嘢頭先話除咗講嘢係有機會捋脷一啲嘅失語症呢啲都有機會。咁所以其實咧即係亦都有部分人咧20%嘅人士咧係有呢個嘅，因為中風咧而帶嚟一啲嘅認知障礙症都有嘅，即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幾樣都係有機會見到，但係最常見咧就係一邊身嘅喐動嘅問題講嘢或者捋脷呢啲嘢。